首先，我哋嚟認識一下豎脊肌，佢唔係單一嚿肌肉，而係一個肌肉嘅群組。由外到內大致分三組，最外側嘅係連接髂骨到肋骨嘅髂肋肌，中間係最長肌，內側靠近脊柱呢就係棘肌。每組肌肉又分腰段、背段、頸段向最長肌，仲有連接頭部嘅最長肌。豎脊肌主要功能呢係輔助我哋腰背部做屈伸嘅運動，好似彎腰、脊柱後突等。豎脊肌會被拉長，再直翻起身呢就係豎脊肌嘅參與發力。只要脊柱喐動，豎脊肌就會參與，譬如係彎腰後仰。咁亦都解釋咗點解我哋嘅豎脊肌咁容易受傷。